點解啊？西班牙㗎嘛。咁我都係呢邊嘅喎。你點解咧？你又關咩事咧？唔係因為其實我係比利亞嘅 fans 嚟㗎。好啦，大家就覺得奇怪，點解比利亞嘅 fans 就講到西班牙咧？因為咁大家都知邊個擊敗咗佢啦，咁我就冇辦法接受啊呢一刻，所以我一定係紅色㗎。係，所以咧你今晚都係支持西班牙。冇錯。好啦，唔係我眼尾見到有啲阿根廷 fans，我真係小心啲佢。你見唔到我一直望住你呢個望出嚟嘅。因為都想啱即係要從手講啦，即係支持邊個都好，都開心嘅。咁啊，阿飛擺到明都支持西班牙。係啦，今晚都係支持。咁我特別中意邊一個嘅咧？其實我特別中意洛迪啊！我點解中意洛迪咧？因為我覺得佢喺團隊入面擔任好重要嘅角色咧，亦都串連咗上場後場咁樣啦。咁我覺得佢幫助到成個團隊入波啦，係更加好嘅。係咁啊，睇下今晚有冇入波。唔係，我想講之前夜馬個細佬啊，好可愛，3歲嘅細佬咁。咁係咁樣嘅，都係期待啦。咁同埋同事之間，係咪都真係俾個譬如現場呢一個嘅世界盃氣氛都係感染得到嘅？其實俾聲啦！嘅時候㗎嘛，係啊，好激動啊！覺得自己都係呢個運動嘅其中一份子。係冇錯，係。咦？平時都同運動開，今日都開始做運動我哋㗎。我哋Ryan咧，其實啊，本身咧我就身邊冇乜朋友睇呢樣節目，但係咧一嚟到呢個場地，我知今晚喺呢度仲有得睇決賽添啊嘛。冇錯，而家喺呢度嘅時候，所以我覺得呢度正啊，因為咧提到芒個距離夠近咧，有時咧係需要呢啲咁近距離嘅激動啊。係就算咧，即係大家一齊睇嘅時候，就算你唔識揀嗰個咧，都會好激動嘅。咁啊，仲有范振鋒、盧高盤，OK，咁